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。嗱，近排咧撞咗嗰個 fans 啊嘛，咁佢話豬肺湯阿 Sir 好難搞喎，咁有咩方法可以簡單啲咧？咁跟住我答佢話冇得簡單嘅，因為豬肺咧你唔嘥啲時間功夫去處理佢咧，一啲嘅騷味啊、血水啊，你積住喺個豬肺度咧，煲出嚟唔好飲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個台面好大印象。嗱，有呢啲白菜唔使講啦，咁呢個白菜咧就係殼豆白菜，兩個種混合嘅。咁前面有豬嘅脊骨啦，有呢個雞腳。嗱，豬脊骨咧就將個肉味咧加強佢，係啦。咁啊雞腳咧就攞個膠質啦。咁南北唔使講啦。就呢個中間呢度有少少浸咗個米嘅，呢個米咧轉頭我哋打咗個米漿佢，跟住一齊煲。個目的就係令到個湯咧有啲質感啊，即係唔會話水汪汪咁樣。跟住咧兩個大主角啦，街市買翻嚟咧，肉檔通常而家肉檔咧都會幫我哋啤走6-7成噶啦，即係啤咗啲血啊，6-7成。咁跟住咧翻到嚟我哋轉頭咧要再啤嘅。嗱，啱啱我泵醬去，咁等影相好睇啲。嗱，轉頭咧我再啤俾大家睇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啤豬肺先。順便呢個筲箕咧要大啲，因為我哋一泵醬啲水落去咧。佢個體積就變咗好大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就嗱，我哋如果插喺水喉度咧，我哋唔係插呢個位嘅喎，係插呢個佢放咗血呢個位。呢個位咧，佢之前戒咗刀嘅，即係每隻豬肺呢個位都係放咗，即係戒咗刀放血㗎啦。哦，嗱，吐落去先，跟住咧先開水喉。佢而家開始慢慢，成個豬肺咧會發大㗎啦，漲身㗎啦。嗱，呢啲位咪啤得靚咯，係咪？呢位夠白身，嗱，呢度仲有少少魚血，有少少魚血咧，轉頭我哋用把尖刀或者牙籤吉穿佢，等啲血咧出得快啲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個水泡咧咁勁咧，我哋就篤穿佢，等我去水去得快啲。同埋呢啲好多魚血呢啲位咧，呢啲位我哋就係咁以吉幾個窿。嗱，呢度係吉幾個窿。大家見到一有窿咧，嗰啲水就有地方走啊嘛，咁佢就啲魚血會出得快啲噶啦，幾攰嘅。所以大家要用個筲箕咧，下邊墊個細筲箕晾高佢咯。如果紅色咧，就佢有啲騷味，豬騷味會勁啲嘅，同埋煲出嚟湯咧，帶乳黑就啡色咯，啲豬肺就冇咁靚啦。左邊嘅豬肺咧又好靚，好雪白，咁右邊咧就有啲魚血喺度啦，咁我哋而家重點咧要招呼右手邊度，啤完啦，跟住咧我哋就熄個水喉先，熄個水喉咧先放呢個氣喉出嚟，如果唔係咧佢會噴到成台都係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切豬肺啦，咁啊我哋將佢剪開兩邊先。嗱，沿住個氣喉，沿住個氣喉中間咧，剪開佢，就將成個豬肺分開兩大嚿。嗱，我哋切咩 size 至啱咧？要切到咧，我哋成人咁大拳頭啊！依個 size， 轉頭我哋一飛水再加埋白鑊一邊佢咧，就縮到好細噶啦。重新嚟過啦，我哋喺中間一開二啦。一開二即係呢度4分一邊係咪？4分一邊咧，呢度咧就適宜開4嚿好啦，4粒好啦。好，咁樣。嗱，呢個氣候咧，我本人就好中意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軟骨位好多啊。嗱，譬如呢個頭咁啊，我哋將佢一開二。咁轉頭一齊煲。嗱，側邊呢啲脂肪咧，我哋就唔好要啦，切出嚟。呢度分4粒，跟住咧，我哋飛水啦。飛水千祈唔好將個水咧煲滾先飛喎，一定要凍水或者和暖咁去飛啦。
一撒落去。嗱，凍水好處咧，佢轉頭會將啲血水咧盡佢嘅能力逼晒出嚟嘅。嗱，如果熱水咧，咁一擺落去咧，成個豬肺個封咗表面，咁令到煲起嚟咧，嗰啲血水谷住入邊咧，食起嚟嗰陣時有好大陣味嘅。大家見到我側邊咧已經準備咗一兜水啦，同埋個撈機啦。嗰啲泡而家開始陸續咁樣浮上嚟啦。咁我哋一見佢咧，就即刻撈咗佢。因為啲泡咧，佢有陣豬嘅騷味，好大陣味㗎。咁我哋就冇話去到，冇搞佢，去最尾先洗得唔得？唔係唔得，而係會令到個豬肺咧個味道咧會保留得多啲啊。咁保留多啲有咩唔好處咧？咁出嚟個湯咪騷啲咯。大家見到啦，嗰啲 size 咧而家開始越嚟越細啦。原本咧一個大拳頭，而家變咗半個拳頭細啲，轉頭會仲細添啊！嗱，呢個成個飛水過程咧要成差唔多5分鐘啊，即係滾起計要5分鐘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始終有一定嘅體積啦，要 make sure 全部血水咧冇晒啦，咁我哋先可以攞去清洗，跟住咧就白鑊烘乾佢。其實豬肺湯咧，啲材料其實唔係好貴，最貴咧係個心思啲人工。一豬肺大約都係30零蚊到啦，骨咯係啊，隻骨貴啲啦，隻骨約莫50幾蚊一斤，咁啊10隻雞腳度，咁啊有少少南北杏同埋白菜，一家4口咁計咧，呢個湯絕對夠飲嘅，即係買一隻豬肺啊咁。但係你出街飲呢個湯貴咯，呢個湯啊一盅起碼都要幾嚿水啊。咁我哋就而家喺屋企可以即係有時間輕輕鬆鬆咁樣煲呢個豬肺湯。嗱咁啊，個南北杏咧，我已經係提早一晚咧，已經浸定水噶啦，啲米都係，咁我就轉頭先去處理佢啦。嗰個米作用咧，令到煲出嚟嗰啖湯咧有啲質感啊，即係唔會話太過水汪汪啊。雞腳咧都會增加嗰個膠質，但係嗰個力度都唔夠嘅，咁我哋加少少米落去咧，會好少少，效果好啲。咩米得㗎？咁泰國米又或者呢個日本壽司米都冇問題。係啊，啲米咧同呢個南北杏咧提咗一晚浸定咯，浸完之後轉頭打就快啲會打得爛。嗱，呢個米咧大約落3湯匙到啊。咁南北杏咧就1兩嘅北杏就3兩嘅南杏，1比3左右。嗱，大家見到咧就啱先我講個比例咧就北杏係少啲啊嘛，係1份，咁啊南杏係3份。點解咧？因為北杏咧佢比較寒涼啲啊，有啲人士飲完落去咧會有輕微嘅中毒。咁就大家要小心啲啦。我之前有個中醫師朋友講咧，如果攞北杏生嘅北杏咁樣食咧，超過10粒咧，就好易個人好易暈啊，有輕微嘅中毒啦。所以大家就千祈唔好將個北杏咧擺太多。好啦，而家滾咗超過5分鐘啦，跟住我哋就將佢撈出嚟先。所以大家切嘅時候咧，冇呢個拳頭嘅 size，唔係話擺到個湯碗度點擺到啊？絕對擺到嘅。飛完水咧，跟住我哋要將個鑊燒紅佢。嗱，大家見到佢開始飆白煙咧，跟住我哋就將呢個飛咗水豬肺擺落去，用白鑊煸乾佢。嗱，呢個動作咧又唔可以省略嘅喎。白鑊煸乾佢咧，進一步將嗰個豬肺嗰個騷味咧會減退咗好多，同埋食起嚟會香好多咯。嗰啲水咧開始一路飆出嚟。佢一滲出嚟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即刻用個白鑊去，即係用個熱力去收乾佢。去到咩情況咧？我哋煸到個豬肺表面咧有少少焦香咁就可以煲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嗱呢啲位咧全部係焦香啦，咁就可以收手啦。好啦，我哋煸完呢個豬肺，咁啊轉頭我哋將啲雞腳同埋呢個脊骨咧再飛埋水，咁就正式可以煲湯。嗱，豬肺咧就煸完啦，跟住我哋要將啲雞腳同埋呢個豬脊骨擺落去凍水度出水先，一樣啦，水一定要凍啦。如果熱水咧就出嚟嗰陣飛水之後嗰陣豬騷味會保留得好好噶，但係飲就唔好飲。好，我哋就好呢個咧就反而就唔使理佢啦，有得慢慢飛。大家會問一個問題，見到飛水同豬肺一齊凍水飛得唔得啊？唔係唔得，出嚟嘅效果冇咁好，因為豬肺咧個血太多啊，會令到嗰啲肉咧同埋雞腳咧都
吸晒啲豬嘅臊味。咁啊轉頭食嘅時咧，其實我哋啲咁靚嘅脊骨啊雞腳咧，我哋都會食埋噶嘛。咁所以就我建議大家咧就分開嚟飛好啲。好啦，啲豬骨同埋雞腳飛完水啦，咁轉頭我去清洗乾淨之後咧，跟住擺喺湯煲度就可以煲啦。嗱，呢白胡椒咧，咁倒落個湯，即係倒喺水度咧，冇咁好嘅，一定喺個鑊度咧炒炒佢。咁我攞個湯殼啦，咁我哋就係咁轉一轉佢。嗱，佢一受熱咧，佢稍為等佢30秒度咧，佢就會熱噶啦。個表面一熱咧，咁我哋就用個湯殼底部咧，去輕輕即係磨碎佢。咁啊，碎成點咧？要我一粒胡椒開成2、3片到啦，係啦。但係要用機打唔得，用機打咧會勁一滯。咁啊，變咗呢煲湯咧就嗰個胡椒味好似煲豬肚湯咁啦。嗱，見到佢開始出煙嘅啦，出煙我哋閂晒啲火，咁咪輕輕研佢咯。呢個動作咧就煲出去嗰啖豬肺湯就香好多啦。胡椒粉咧個力度個香味咧就唔夠我哋用原粒嘅胡椒咁打出嚟，即係唔係打出嚟，用個湯去研出嚟，呢個香味香啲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將呢個研好咗嘅白胡椒粒倒落水度啦，個脊骨同埋呢個雞腳倒埋落去。我今朝買脊骨嘅時候咧，買豬肺脊骨嘅時候咧，肉檔嘅老闆好好啊，送咗嚿呢個筒骨俾我，跟住豬肺，我哋啲米咧少許米，幾湯匙嘅米咧，我哋可以倒埋落去。大家就唔使驚喎，我煲出嚟一粒粒嘅米咧，但係我哋煲成起碼2、3個鐘啊嘛，咁所有米咧都爛晒㗎啦。好似我哋喺粥鋪食嗰啲粥咁樣綿晒啊！而家計時2粒鐘之後，我哋先將呢個南北杏打成汁，然之後將個白菜擺落去滾幾下搞掂。好，個湯煲緊嘅時間咧，咁我哋就處理個南北杏打汁啦。所謂杏汁，好嗱，呢度係啦，1兩嘅北杏，3兩嘅南杏，擺埋落去呢個攪拌機個杯度，連埋浸南北杏嗰啲水咧，一次倒埋落去。其實個水咧就啱啱即係浸過南北杏面頭1寸位就 OK 嘅啦。呢個水分就啱啱好啦。太少咧又打唔喐喎，係啦。太多咧變咗個湯稀咗滯。OK，搞掂啦。跟住我哋要隔渣，隔渣咧。攞呢個魚袋，咁啊將佢倒落魚袋度，係啦，有多餘嘅渣就會隔走噶啦。嗱，上面嗰部分咧不停咁旋轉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啲渣咧會向上升咧，變咗嗰啲杏汁就嘥晒啦。如果大家有豆漿袋都可以用豆漿袋嘅，嗱，俾大家睇下呢個杏仁嘅渣係點噶啦。係，咁啊呢一部分咧，我哋轉頭就唔要噶啦。好啦，個杏汁終於出場啦，最後10分鐘，我哋將呢個杏汁咧倒埋落去。哇！倒落去之後咧，跟住我哋輕輕咁攪拌下佢，等10分鐘就可以飲啦。好啦，哇！時間到啦，大家見到呢個湯個質感咧，好綿滑、好流利嘅。咁因為我哋啱啱煲嘅時候，我哋加咗少少米落去啊，再加埋呢個杏汁咧，佢杏汁都好結身噶嘛，所以就出嚟嘅效果咧就咁靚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落少少鹽調味先，2茶匙嘅鹽落去，睇下咩情況先。非常 OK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滗湯啦。最緊要咩啊？最緊要豬肺啊嘛，係咪？雞腳要唔要都冇所謂，因為雞嗰啲膠質咧落晒湯度啦。最緊要豬肺啊！譬如我出去飲呢個湯咧，啲豬肺要穩咧，咁我就通常會同個經理講：哇，老友點解啲豬肺唔見晒嘅？湯啦，係咪？最重要呢啖湯。
但係呢個杏汁煲豬肺湯咧，今日足足用咗我3個零鐘，而家俾我試一試佢先。好有呢個，好有呢個豬味咧。同埋咧，嗱，我啷個碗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好似我哋飲紅針，即係掛杯㗎。依啖湯咪夠質感啦，係咪？呢個豬肺湯咧，其實咧就係材料唔貴，係人工貴啫。成個過程要成3個幾鐘。但係譬如屋企煲靚嘅豬肺湯咧，當你請客嘅時候咧，嚟食嗰個朋友啊，作客啊，都非常之稱心滿意啊，包你。